大家好啊！嗰日咧，我睇完 SimCity 介紹自己嘅 PC collection 之後，咁我又啟發到我，咁我又介紹下我自己嘅 PC，就係我嘅 display 櫃啦。咁我哋今日第一集咧就會介紹 Star Wars 卡，我覺得最有吸引力嘅一點就係佢啲 sketch 啦。呢啲掃描卡即係或者手繪卡咧，係其中 Star Wars 一個好特別之處，因為 Star Wars 太多唔同嘅角色啦，所以每個 artist 都可以用佢哋自己獨特嘅畫風去詮釋每一個角色。咁我哋首先嚟睇下我自己其中一個最中意嘅 PC 就係 Dooku 啦。咁第一張咧就係 Chris Owen， 呢個係我特別私底下揾佢 commission 嘅，commission 即係我私底下揾佢畫嘅，唔係喺一包包嗰度抽出嚟嘅。咁我就叫佢畫咗呢個第三集 Dooku 俾人斬頭之前嘅一刻啦。咁 Chris Owen 呢個 artist 咧都有少少爭議嘅，因為佢試過收完人哋錢之後冇交貨嘅，咁我就自己好好彩 ，OK 收到貨。跟住第二張 Dooku 咧，個 artist 叫 Jojo。呢一張咧唔係我自己抽嘅，就係我同另一個香港嘅 collector 交換嘅。咁第三張就係黑白第二集嘅 Dooku 啦。呢張就係我同一個美國嘅 collector 交換嘅。跟住第三張就係 artist 叫 Monet， 佢嘅畫風咧就係用一點一點咁樣去畫。咁最尾一張，呢張就係一張 oversize sketch， 係一張 PSC 嚟嘅。咩叫 PSC 咧？即係 personal sketch card， 即係唔係 Topps 嘅卡嚟嘅，係 artist 自己出嘅卡。咁呢張就係我生日嘅時候，我嘅朋友專登揾 Cyrus Shirkett 一個好出名嘅 artist 特別畫出嚟嘅。暫時我 Dooku 嘅 collection 就有呢幾張啦，有 Tales of Jedi， 跟住有第二集嘅 Dooku， 跟住有第三集嘅 Dooku。咁我目標就係儲埋 Clone Wars 嘅 version 嘅 Dooku， 咁我就齊晒佢咁多唔同款啦。跟住另一個大嘅 PC 就係 Darth Vader 啦，相信熟悉我嘅朋友都知我好鍾意 Darth Vader。第一張就係2024年 Masterwork 嘅 Eric Medina， 大家見到呢個圈圈都認得係佢嘅作品啦。跟住後面呢一張咧就係一個法國嘅 sketch artist 嘅 PSC 嚟嘅，叫 Stefan Leonardi。你睇佢嘅畫工幾仔細。咁呢張係我喺一個直播裏面中咗 giveaway， 跟住佢問我你鍾意畫啲咩啊？咁我就話不如畫張 Obi-Wan 劇集裏面佢俾人劈開咗個頭盔嘅 Darth Vader 啦。咁結果出嚟個效果非常之好，我好滿意。好啦，後面一張咧就係、我唔記得，好似係 Empire Strikes Back 定係 Return of the Jedi 嘅 Black and White 嗰一 set 裡面出嘅，呢張我喺 eBay 收翻嚟嘅。後面呢一張咧就係2025年 Chrome 就出咗一啲卡叫做 By the Numbers， 就係俾人自己去填色嘅。咁好明顯我係唔識填色啦，咁我就揾咗一個內地嘅畫家幫我去填色，佢叫 Jalen， 效果都非常之好。後面就係 Will Playdon， 我好鍾意呢個幾特別嘅畫風，即係好簡單唔複雜，但係你見到每一個 artist 嘅畫風係好大分別，你一眼就認得出。跟住呢一張就係 Charlie Cody 嘅 comic cover sketch，
我係喺直播睇住佢用咗3個鐘去畫出嚟嘅，跟住之後我就必贏咗，因為 Charlie Cody 又係一個其中好欣賞嘅 artist 啦。佢嗰啲光暗位咧係做得非常之仔細，同埋好有佢自己嘅風格。咁 comic cover sketch 咧就係 Marvel 就會喺某啲 comic 嘅第一本，你見係001嘅第一本咧，出啲空白嘅 comic cover，等你自己揾自己中意嘅 artist 咧，去畫你中意嘅 comic cover。好啦，跟住之後就嚟到呢一張就係一個叫 Tomoko 嘅日本 artist，佢最出名就係用呢啲日漫風，有啲純情漫畫風啊，我會叫做呢一張係應該係佢自己嘅 artist proof 嚟嘅。artist proof 即係 Tops， 因為佢哋幫 Tops 做嘢咧，可能每一張係收幾蚊嘅啫。但係咧 Tops 就會俾一啲空白嘅卡佢，等佢可以自己揾客幫客畫。咁嗰度就可以收多少少錢，咁當幫補佢哋自己嘅費用啦。咁呢張係2015年嘅。好啦，嚟到我最中意嘅 Arnica Galactic Antiquities 嘅 Oversize Sketch。呢張 sketch 係7寸乘5寸嘅，你見一張等於平時嘅 sketch 4張咁大。咁呢一張係 Galactic Antiquities 個 set 出嚟嘅，每一盒咧都會有一張。Galactic Antiquities 而家去到成4萬幾5萬蚊一盒㗎啦。當年我咧自己買咗盒，爆咗一盒就開咗張 Phoenix Shan 嘅。咁 Phoenix Shan 唔係我 PC，咁我就賣咗嗰一張，跟住喺 eBay 就收過呢一張翻嚟。到下一張又係一張幾特別嘅，就係 Mayo 嘅 sketch by 呢個 Daniel Chavez 嘅 Gold Foil Layer。Mayo 嘅特別之處就係佢每一張 sketch 咧都一定係呢個日漫風嘅，所以同埋我而家收到風應該 artist 唔可以再畫日漫風啦，所以咧呢張 sketch 就應該唔會喺其他 set 度再揾到啦。跟住前面呢一張咧就係一張 White Vision 嘅，都古董嚟嘅，2015年 Revenge of the Sith 3D White Vision 嗰一 set 出嚟嘅。個 artist 就係應該叫做 Veronica， 你睇佢幾仔細。跟住後面呢一張亦都係 comic cover 啦，就係 artist 就叫 Brad Hudson， 佢係一個大學教授嚟嘅，跟住佢又係幫 Tops 做 artist 啦。咁呢張嘅經歷係咩咧？因為我覺得每一張卡啊，或者每一個收藏咧都有自己嘅故事。咁呢一張係點樣得翻嚟咧？就係上年我去日本 celebration， 佢哋就會有一個 artist alley， 咁你就可以自己揾自己中意嘅 artist， 跟住去 approach 佢哋，跟住問佢哋可唔可以幫我 commission 啊？咁當時咧我就揾咗其中一個 artist 叫做 Brad Hudson。咁為咗證明我係 celebration 嗰陣時揾嘅 commission， 我就專登叫佢用日文去寫咗 Obi-Wan 呢個名。跟住之後就到我嘅 Anakin Collection 同埋 Obi-Wan Collection 啦。呢個 artist 就係叫 Andrew Fry， 冇得唔識佢㗎啦，玩呢個 Tops Star Wars 嘅 sketch card， 佢黑白掃描嚟講應該就係數一數二。跟住呢個就係另一張2024年 Hyperspace。你見2024年 Hyperspace 或者 Hyperspace 呢個 collection 嘅 sketch 有咩唔同咧？就係佢每一張都有一個星球嘅主題。你見係寫 Mustafar 啦，咁佢就會畫翻喺電影裡面 Mustafar 嘅場景。
呢一張就係 Obi-Wan，跟住就係 Anakin 喺 Mustafar 喊嗰一幕，呢個 artist 就係 Don Murphy，跟住另一張 Obi-Wan，跟住呢一張咧又係 commission 嚟嘅，個 artist 叫做 Kevin Nelson，佢曾經係 Tops 嘅 artist 啦，但係又有少少爭議，所以佢就冇再做啦。跟住佢就自己私人出嚟接 commission，咁我就揾佢畫咗一張，我就同佢講話，我要一張係有 Obi-Wan 有 Anakin 喺 Mustafar 度嗰場光劍 battle 嘅一幅，我就咁講咗咁多啫，佢就構圖畫咗呢張，你睇佢啲畫工幾仔細。跟住後面嗰張就一張 official 嘅 artist proof 啦，係 by Matt Stewart，就係喺個Destroyer 裏面救 Emperor 嗰一幕，咁咪即係救 Chancellor Palpatine 喺個 lift 槽嗰一幕。跟住呢一張咧就係我最近最新買翻嚟嘅，個 artist 就係 Franklin Texeira，我唔知有冇讀錯佢名，佢係一個新進嘅 artist 嚟嘅。你見佢呢張係一張 silver foil sketch，即係最初級嘅 sketch 啦。Suppose 就唔應該畫到咁仔細嘅，但係咧佢應該係想搏升職，因為如果佢哋升咗職畫到譬如呢張 gold foil sketch 或者畫到 purple foil sketch 咧，佢哋就會收多啲人工嘅，所以咧佢哋要表現得好啲就搏升職。呢張係佢出道作啦，係第二集嘅 Obi-Wan。跟住就係另一個我鍾意嘅 Sith Darth Maul，呢張係 Eric Medina 嘅，應該係2022年 Masterwork。跟住後面就係叫做 B Done 嘅一個 artist， 呢張係我最早期買翻嚟嘅 sketch 啦，嗰陣時係 eBay bid翻嚟嘅。好啦，今日我嘅 sketch collection 介紹就嚟到呢一度啦，希望大家鍾意。如果鍾意嘅話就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嘅 channel 同埋呢條片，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識。跟住下一集我就會介紹我嘅 auto collection。多謝咁多位。